食嘅，今日係咪帶我嚟呢邊玩好嘢食啊？哎呀，Yoyo，你唔好成日都咁為食啦，今日帶你去睇啲又筍又靚嘅嘢，跟我嚟啦。Yoyo，今日我帶你哋睇 Louvre 領，對上一期嘅現樓分數高達99.6%㗎。聽講嚟緊6月頭 Louvre 領三標，好大機會會推出喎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最主要都係兩房為主嘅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下之前期數嘅收樓質素先啦。Yoyo，呢度就係 Louvre 領之前買入咗業主放緊租嘅單位啦。好似呢啲咁嘅兩房單位，而家租盤大概放緊16,500至18,000蚊。但係其實係咩人會租為主呢？其實呢度咧主要都係啲學生啦、機組人員啦，仲有啲家庭客為主嘅。係啊，咁其實呢度咧長期都好缺租盤㗎，所以咧如果買嚟投資嘅話咧，其實都好適合。呢度就係 Louvre 領嘅商場 Louvre Walk， 呢度有齊晒所有唔同各式各樣嘅食肆，亦都有一田嘅超市，應付到住客嘅生活所需。鍾意我片可以 like、share 同 comment。大家想了解更多樓盤資訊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IG、Facebook 同 YouTube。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